Hello， 觀眾朋友，大家好啊！今期帶大家睇套十里銀坑映海南 K 嚇，整個小 K 當然開盤售價係第二貴嘅單位嚟㗎，海景係超靚㗎嚇。咁我依家位置呢就喺客廳露台呢度啊，呢個露台呢就唔係好大啊，4.5個多平方啦，唔夠5個平方嚇。咁呢度望出去呢就係西南朝陽，海景係超靚嘅，冇遮擋嚇，一望無際嘅海景嚇，可以望到我哋海邊綠道啊。同埋我哋一期海運昌方向。好啦，咁睇完陽台景觀咧，帶大家睇下我哋嘅室內嚇。咁客露台入翻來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嚇。咁先講啦，呢個單位有2個露台，後邊仲有個3個露台嚇。咁呢度就係客廳，開間嘅話就去到3.5米嚇。咁呢張沙發咧新人做都係比較靚啊，9乘3嚇，業主啱買1年多時間嚇。咁依家睇到嘅家私電器都係帶埋㗎嚇，現狀交付嚇，現狀交付啊！咁過翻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飯廳位置啦嚇，飯廳位置啊！咁呢邊咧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啦嚇，廚房位啊！嗱呢度咧就係廚房位，廚房行翻出去咧仲有個3個露台，呢邊擺翻個冰箱嚇，中間呢度行翻出嚟咧就有個3個露台啦嚇。3個露台呢邊咧就可以擺翻個洗衣機啦，熱水器都係裝呢個方向㗎啊。咁呢邊望出去咧就可以望到我哋海怡灣嗰邊嘅樓啦，同埋呢邊個3期中旅灘嘅別墅啦。前面就係商業街嚇，非常之近嘅，行過去嚇商業街啊。咁跟住落咧就睇下我哋廚房出嚟左手邊啊，呢邊係入門呢邊嚇。呢閘門入來咧就屬於自己屋企啦嚇，咁有啲業主裝修咧就呢排打一排櫃嚇，下底係放鞋嘅，上面係放下鎖匙啊、雜物之類嘅嚇。咁呢閘門咧其實裝修嘅話可以拆咗，其實呢閘門多數業主裝修都會拆咗嘅嚇。咁入嚟第一間房咧就喺我哋嘅右手邊啦嚇，右手邊啊。咁呢啲房咧嚇唔包飄窗嘅面積咧就係8個多平方啦嚇啊。咁都帶有飄窗嘅嚇，咁呢度咧就朝東北朝向啊，呢個房嘅朝向啊。咁業主就做埋窗花嚇，空調窗簾都係有埋嘅嚇。過翻嚟呢就係廚房啊，3個露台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廳露台，所以係形成南北對流，比較通風，而且海景係超靚單位啊。咁然之後入翻嚟睇下我哋第2個客房先，呢個客房就比啱先客房大啲嚇，呢個有10個平方嚇。咁朝向咧啊個窗嘅朝向咧都係朝東北朝向嘅，但係光線都足夠嘅。依家我哋入嚟可以睇到嚇，都冇開燈，光線都係咁靚嘅，都係咁足嘅嚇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2個洗手間啊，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客廁啦嚇，客廁啊都係做到公室翻嚟㗎啦，呢啲客廁啊，面積啊方方正正，面積都足夠大嚇。過翻嚟咧就睇下我哋個主人房啊。咁2個衞生間嘅面積係一樣嘅嚇，2個洗手間面積啊。咁入翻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空間啦嚇。主人房瞓喺床上都可以望到海景嗱，瞓喺床上都可以望到我哋呢集冇任何遮擋嘅海景，可以睇到3期嘅別墅區啊、商業街啦、愛琴海嘅樓啦嚇，同埋我哋正前方嘅海景啊，正前方嘅海景，樓下咧就係海邊綠道嚟嘅嚇。咁依家咁新淨嘅單位，依家咁靚嘅景觀啊！依家賣咗幾多錢呢？當時買落呢套房嘅價錢係130幾萬，中係140萬。咁依家業主都係誠意放盤嚇，價錢都比較平嘅。都係香港業主嚟嘅呢個嚇，好少過嚟啊。早期就時不時過嚟度假啊，呢幾年啫就好少翻來啊，因為係做老師嘅嚇，做先生嘅，所以比較忙啊。咁呢個單位依家紅盤在手，咁貨買價咧都係比較平嘅嚇。依家嘅價錢咧就僅僅需要78萬8，咁如果有意向嘅觀眾朋友咧就可以聯繫翻小王過嚟睇睇啦嚇。如果中意海景嘅又想要2個洗手間嘅咁就可以睇下呢個單位啦嚇。咁呢個小區海景咁靚嘅咧就係要70幾萬、80幾萬啦。咁而家好多係116嗰種嘅就都係2個洗手間嘅。咁嗰種咧就面積大啲但係比呢個單位就會平啲但係嗰種就冇咩海景，朝向就冇咁靚啦嚇。有呢種海景大概依家成交價都係80萬上下啦嚇。所以有意向嘅觀眾朋友咧就聯繫翻小王過嚟睇下呢個單位OK。